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豉汁涼瓜排骨。我呢度街市賣嘅排骨大約12兩到，你當佢係400個 gram 啦。呢個苦瓜一條仲粗過我手臂，賣咗5蚊港紙。呢個大約1湯匙嘅豆豉，仲有啲蒜頭同埋薑。豆豉沖洗乾淨，將呢個豆豉都略為剁一剁，唔需要剁得太碎嘅。如果怕苦瓜有苦味咧，可以將呢個苦瓜囊刮多啲。苦瓜可以切大塊少少。如果想去除多啲嘅苦瓜嘅苦味，你可以俾啲鹽落去揦一揦佢，等5分鐘之後洗返乾淨。排骨洗乾淨之後，擎乾水，煎一煎呢個排骨，煎到金黃反轉，煎到兩面金黃咧，就落我哋嘅薑啦。蒜頭豆豉爆一爆，同埋我哋嘅苦瓜。加呢個熱水，熱水咧唔需要加太多，因為咧我哋係燜10分鐘左右。落返適量嘅鹽調味，1茶匙嘅糖。咁如果你怕苦咧，可以落多1茶匙都得嘅。冚蓋中小火燜佢10分鐘，開返大少少個火，收一收個汁。呢個汁收乾嘅時候咧，就可以上碟。